歡迎收睇一期一會，我是吳若如。見到中美經貿官員就禮拜二通過電話就確認首階段的貿易協議就有所進展，中國方面就加快採購美國的農產品，繼玉米採購量創了接近一個月高位，中國今年可能採購大約4000萬噸的美國大豆，將會創紀錄新高的。另一邊商都很關注，就是人民幣方面的中間價就升到去7個月的高位，離岸人民幣就升至6.88水平。有分析就講到人民幣有機會上市6.85，即刻透過市場就找來 KC 博士羅家聰和 Edison 潘志生。兩位好。你好。Hello。個人仔咧真係都幾犀利下啦。CNY 方面就6.88啦，去到呢啲位置。CNH 方面其實個離岸人民幣已經係去到6.878呢啲位置。我啊知點解咧？因為個美金就跌啦嘛。見到個美金方面啦，即係93亦都再穿埋呢啲位置。咁當然就唔止呢個原因啦，都想請教兩位，今輪即係嗰個人仔嘅升浪啦，其實係主要係乜嘢因素而起嘅咧？先問下 KC 博士先。咁我又同意你講法，主要真係美金，係即係佢，我諗即係佢唔係太想同區內其他貨幣嗰個分歧太大，即係意思係你喺美金跌嘅時候咧，其實普遍嗰啲區內嗰啲亞洲貨幣咧都係稍稍升值嘅，咁但係當然唔係升得多啦，唔係話好似歐元啊、磅嗰啲咁樣，即係一個好大幅度啦。畢竟亞洲好多貨幣都係所謂。即係半乾魚啊，嗰啲邋遢乾魚啊 ，dirty flow 啊嗰啲咁樣啦。咁所以我諗佢即係維持翻一個同周邊地區嗰個匯價穩定咁嘅諗法嘅啫。即係如果有時100-200點嗰啲喐動咧，仲係唔係話好快速嗰只啦，可能攤多幾日做咧。咁你唔好當佢有啲咩特別嘅政策信號，即係有個信號咧，可能即係譬如話裂口有一個。即係數百點，或者即係持續性地咁行一段相當長嘅時間，譬如好似十幾年前咁樣，咁你就可以理解為一個政策。咁而家唔係啊，而家你可能係即係純粹係佢想同隔離係掟翻雲嗰個比例嘅時候，咁我諗冇乜特別嘅。嚇冇乜特別，但係有啲人就喺度講到嗱，除咗就係嗰個美金就 keep 住弱啦，其實大家都好關心就係、是、喂，其實個美金有冇機會再散落去咧？因為又要望實即係 Jackson Hole， 即係嗰個央行年會嗰個情況又係點樣啦？另一邊廂就係、是共和黨今個禮拜就提出39,000億嘅紓困嘅新嘅法案喺度，睇下又傾唔傾得成。但係人民幣方面咧，除咗呢啲嘅即係美金弱呢個因素咧，有人數過啦，就係、是、因為中美首階段方面咧，亦都有一個嘅承諾維持喺度，兼且個資金方面就流入股市，派息期的因素亦都完了，所以企業就不需要再大規模一個嘅兑換外幣的情況。Edison， 你自己睇個原因是在哪裡呢？其實你話如果人民幣咁奇強勢，就第一個主因就一定是美元弱勢，不過呢個都不需要講，因為講咗我諗咗幾個月都好多次㗎啦，係啊，咁所以就走勢上面係確認嘅，咁同埋都係嗰句就係、是、始終人民幣咧去中國人民銀行嗰邊嗰、那個貨幣政策措施咧，唔似其他央行啊，即係不斷去印錢啊，又或者去支援政府嘅發債啊，買翻政府嘅債咁去可以多啲一啲財政政策推出嚟啊。你見到大陸嗰邊嗰個做法就唔係呢個方向，咁所以如果你話此消彼長之下，從個貨幣供應嚟睇咧，嗰個人民幣嘅強勢係有原因嘅。咁同埋你見近即係今日啦，穿過6.88呢啲位啦，其實呢個禮拜嗰個人民幣嘅強勢咧。其實比起即係啱啱 KC 講區內貨幣嗰個強勢係更為厲害，因為其實你如果望翻我當例如比翻澳紐咁先算啦，其實佢都繼續升嘅，咁但係佢個升勢咧係似乎放緩嘅，咁但係你見人民幣嗰個方向啊或者個速度啊，其實比起其他貨幣嚟講嗰個強勢更加明顯，咁所以就即係我諗從嗰個貨幣嘅政策上面一個根本嘅分別會都幾大影響，咁你話之後個走勢，我諗其實依家望住咧6.88、6.87呢啲位咧，近年頭嗰、那個即係如果你計美金就美金嘅低位，咁都係一個支持嚟嘅。咁加埋即係今晚就有個大事發生啦，咁我諗大家都會望住，咁啊會唔會係呢啲位置叫做即係有一個明顯少少嘅支持，令到人仔可以跌翻少少咧？咁同埋你見近排嗰、那個
中國那邊的股市又不是真的那麼強，都好像有少少咬住咬住又不是很去到。咁如果是幾個層面上面，人民幣可不可以持續強？去到啱啱你講嗰啲6.82嗰啲位置，我諗大家等啦，真係要等美國嗰個政策出嚟。咁如果你中國又唔係好點變動嘅，兩者之間嗰個貨幣政策嗰個方向越拉越負嘅，咁人民幣去到嗰啲位置就合理咯。但係乜都係睇今晚。你知唔知人哋講6.85咧，都已經俾人話可能有啲保守。Edison 你話6.87呢啲位咧，其實可能真係十分保守。K.C. 博士，你睇6.85即係短期內有冇機會到咧？我就不是很認為它有一個單邊升值的想法，即係呢個可能真的近期嗰個美金弱，它有很多區內貨幣都真的跟住強嘅嚇，即係咁係一個短期的現象。咁你當然話美金是不是短期就跌完咧？又不是，但是即係喺93-92嗰度慢咗呢個，大家有眼睇嘅。咁所以如果你不是講得很遠啦，譬如以我哋呢個節目咁，日日都有做為計，話講曬都係幾日嘅話，咁幾日嘅話唔應該用得太多。咁其實人仔喺600-71呢個大概300點嘅裏邊咧，其實係行咗都相當長嘅時間嚇。咁即係我睇唔會好走得出呢個區間太長時間嚇。咁如果你話，譬如穿8.5，甚至8.0都穿埋，唔會好耐，我自己相信。你係咪真係都覺得即係內地方面個經濟另一個問題啦，同埋個市場需求啊，甚或乎即係出口嘅形勢，都可能即係掣肘住嗰個人民幣即係嗰個 V 彈嗰個形勢咧 ？K.C. 博士，佢經濟唔掂啦，你睇李克強嗰啲開口埋口就話保就業、穩就業，其實佢就業係最唔掂。當你一個國家就業唔掂嘅時候，你即係人民嗰個收入啊，嗰個使錢嘅能力係大打折扣噶嘛。即係呢樣嘢啊，就業呢樣嘢，全世界任何一個政府都好關注。咁如果佢開口埋口都係講就業嘅問題嘅話，其實就即係我諗實況唔係一啲所謂 headline 數字所反映出嚟嘅咁美好，或者話而家睇話啊，比全世界都好，唔係太似嗰種咁嘅型格咯。如果是的，我想即係有很多投資的錢啊，起碼個股市應該已經猛衝上去啦，係嘛？即係我哋應該見到 A 股好似美股咁升啊，但係實際上都唔係咁情況，係咪？係，所以克強總理咪就係想搞個地攤經濟，即係搞活翻嗰個內地嘅經濟情況咯。嗱，不過咁其實全球嘅經濟咧都嗰個陷入衰退嘅情況底下啦，其實如果望一望即係內地方面嘅人民幣資產嘅優勢咧，係的而且確比較突出啲嘅。2018年12月以嚟咧，其實外資連續係20幾個月咧係增持一啲嘅中國債券。如果講開債嘅話咧，特別係一啲嘅內地美元債，發覺到咧就係6月至8月份啦，嗰個發行量係創咗同期嘅新高。有啲咩解釋咧？如果你睇彭博方面咧，佢就講到因為上半年咧發行量減少，咁所以咧6月之後咧個發行量咧的而且確又出現一個嘅激增嘅情況，但係呢個問題咧都係符合預期。但係發改委咧嘅解釋咧就係話到，因為咧就嗰個 QE 嘅情況底下，即係美元嘅流動性咧，亦都係個釋放程度比較快啲，咁所以海外嘅資金咧，亦都係加速回流新興市場。都想睇下兩位點樣解讀今次一個嘅內地美元債嗰個發行量咁勁咧 ？Edison 你自己點睇咧？其實就唔係單一嘅趨勢嚟嘅，即係如果你話睇翻，即係無論係國內嘅企業佢哋發美元債嗰個規模又好，甚至你望翻大家望住美股。嗰啲企業其實發債嗰個規模都好，其實都係非常之誇張。我諗有兩個層面啦，第一就始終企業上面經營困難，本身佢哋都有呢個發債需求，特別係你望翻一啲內房債咧，其實佢哋嗰個資金嘅需要都比較明顯少少嘅。咁其實年初佢哋難去集資，因為始終美元方同埋嗰陣時個息都抽得好勁，咁所以唯有停一停啦。咁但係如果你見依家個美金又跌翻落嚟，跟住個息又跌翻落嚟，咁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有利地去佢哋俾佢發債。咁所以成個層面上面，作為企業去睇，第一你嗰個企業需求係有，即係你需要一個明顯地嘅資金周轉。
第二就係你個資金成本實在太低。咁喺咁嘅環境底下，你去發債，無論支援自己企業又好，支援未來嘅發展又好，或者你擺喺度都好啦。甚至之前我見到話蘋果誇張到係發債，然之後回購股份，咁都做得出嘅時候，咁其實你可想而知嗰個資金成本係幾咁低咧，即係對於你可以發債嘅企業嚟講。咁所以同埋本身人民幣唔係應該話。中國企業的美元債本身的需求都比較強的，特別是一些即內房的高息債，其實都對於投資者來講比較歡迎的，所以就有那個需求，同埋佢哋有咁嘅能力去低成本發債嘅時候，咁真係何樂而不為咧？做多啲都仲好。嗱，內房債咧，其實都係一個債券市場啦，大家嘅焦點所在啦。嗱 ，K 師博士，內房債呢一樣嘢咧，其實大家都好關心嘅，就係、是、問題就係而家見到內地方面咧係有意即係收緊內房融資嘅情況，兼且嘅企業發債咧只係能夠借新還舊，會唔會咁樣咧係更加激發咗即係啲內房啊？發一啲嘅離岸債為主，個需求亦都係會幾勁下嘅咧。我諗佢發債嗰個動機其實同之前嗰三幾年嗰個發債嘅動機都唔係爭好遠嘅。第一就嗰個資金成本平啊，即係而家起碼外圍嗰條腰區已經零咗啊。咁啊，大陸嗰個都一路落緊啦。咁第二就即係。資金的需要，因為大陸嗰個樓市嗰啲所謂內房咧，其實去年年尾都鬧過前方啊，甚至話嗰個盈利嗰個壓力啦。咁嗰陣時都試過有啲係嚟發雙位數嘅呢數。咁而家我唔覺得同去年年尾，即係講緊短短兩季度嘅時間有太大變化。啊，即使你話啲嘢翻嚟，咁你之前。插過水噶嘛，早一兩季嘅時候，咁變咗就嗰、那個資金壓力咧，即有大咗，即係嗰個盈利能力即有係差咗啊！咁亦都知道有啲地方咧喺大陸，其實嗰、那個啲樓賣得唔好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周圍去甩水咧，這個係即係可以理解嘅。呢、這個亦都唔係話淨係話內房或者大陸或者全世界都做緊呢樣嘢，咁但係就。爭在你開幾多厘咯？啊，而家睇嚟就牌面見佢哋開嗰啲都係五七厘咁樣，好似合理啲啊。咁捱五七厘都好啦。你今時今日咁嘅環境，你可唔可以有即係遠超過五七厘嘅利潤翻嚟啊？因為你要還息之餘，你都仲有其他燈油火蠟噶嘛。咁你有冇咁嘅環境，有冇可能有十厘八厘嘅即係所謂 gross 嘅回報咧？我就比較懷疑啦。所以如果你一路係啊，你一路咁發嘅時候咧，當你條數一路大，個債額一路大嘅時候，啲嘢係可以去到 one day 係翻嚟，可以升得快嘅，咁冇問題咯，持續咁升都冇問題咯。但如果升升下冇乜力嘅，咁就麻煩咯。市場應該都收貨㗎啦，即係 K 師博士講到，即係五七厘呢啲位置好難翻翻去，即係往時即係雙位數嘅情況。嗱，講完啲企業債啦，都要關心一下即係內地國債嘅情況。見到嗰個內地十年期嗰個國債債息啦，又再上翻即係三厘樓上呢啲位置。如果你望翻即係人行方面啦，其實八月份通過一啲嘅貨幣政策工具淨投放嗰個資金規模咧，亦都係開始邁向緊即係今年年頭啦，一月份以嚟嗰個新高啦。但係似乎咧仍然都難以緩解嗰個債市近期嘅不安情緒。好啦，呢一節咧都暫時講咁多先啦。